大家好，咁今日而家咧就係晏晝12點，我哋咧就嚟咗新開嘅帝京嘅店大喜屋食嘢。出邊其實係同荃灣嗰個極大型喜咧差唔多嘅，但係蟹子同埋三文魚子咧就任拎。食咗海膽先啦，咁我呢個海膽咧就係壽司嚟嘅，有少少苦苦地佢呢個海膽，食唔夠食就冇問題，就咁單獨食個海膽就有少少苦苦地。呢一兜蟹子咁嘅嘢，我諗應該係就咁白嚟食嘅，啖啖滿足。就開始試下呢個刺身啦，先試咗呢個甜蝦先啦，唔錯唔錯。之後就係食呢個大蝦，個甜蝦好食過嗰個大蝦，嗰個大頭蝦就冇乜味。帶子唔錯，係細粒咗啲，但係有帶子味嘅。帶子咧就好過極大型喜嗰個，即係呢一嚿吞拿魚咧就好奇怪，一塊塊咁樣。吞拿魚啊，好肥，但係唔香啊。係肥咯，食落去係脂肪咯，冇乜魚油味咯。就有一個蒜蓉粉絲蒸聖子啊，咁呢一個就一客就係一份嚟嘅，就唔係一碟。咁所以咧就如果大家想食咧，就記得按人頭嗌啦呢個。咁佢都幾容易搣殼嘅，離晒殼㗎啦已經。個聖子咧蒸得啱啱好嘅，唔會過韌嘅，唔錯個聖子，可以嗌多幾個。跟住之後到咗呢一個菊蠔啊，蒜蓉菊蠔，聞上咗蒜蓉味，好似有啲孜然粉嘅味。嗰啲蒜頭有啲係炸蒜啦，亦都有啲係蒜泥咁樣樣。咁隻蠔咧食落去咧都係冇沙嘅，同埋都有少少鮮味，係唔錯嘅。咁然後咧就係呢個三文魚多士啊，咁呢個咧就喺出邊夾嘅。個多士腍啤啤嘅，唔脆啊，應該擺得太耐。仲有喺出邊拎嘅魚皮同炸啲裙邊，咁呢啲其實應該都係來貨嚟，就佢味道係同出邊一樣。喺出邊拎嘅炸雞，但係佢冇汁點喎呢個炸雞。炸雞咧雖然係脆，但係已經凍咗啦，同埋佢炸粉都幾鹹。大家可以睇到下邊呢個肉，上面呢個都係炸粉。好啦，咁我要食嘢，跟住轉個場俾老公啦。我就試一試個龍蝦先啦，因為咧極大型喜咧就冇龍蝦嘅，龍蝦 OK 嘅，即係你係咪非常鮮甜唔係，但係冇乾唔腥。個炸鮮奶咧，除咗係凍冰冰之外咧，佢入邊個餡咧都唔係嗰啲炸鮮奶嚟嘅，假嘅炸鮮奶。點會夾炸鮮奶咧？咁就食下個花膠啦，唔知極大型喜有冇？膠啊，好汁膠汁，跟住啲苦苦地。苦嘅，而啲苦係嗰啲素刺苦定係咁嘢苦？個膠唔苦，素刺苦啊，真係。唔知素刺苦定係個汁苦。咁咧亦都見到有之前冇嘅虎蝦，個蝦本身冇乜味㗎啦，但係咧個汁都夠泰式嘅。鵝肝啊，我都唔記得有冇啦。鵝肝多士咩算係有啲鵝肝味嘅。之後咧仲有其他地方都冇嘅魚子醬啊，咁佢叫唔知咩
沉魚子卵咁樣嘅，佢呢隻膠羹嚟嘅。呢隻咧睇落似金屬羹，其實膠羹嚟嘅，係啊膠羹嚟。金屬我就係疑惑緊呢佢俾金屬羹我食呢啲唔可以用金屬羹啊嘛，如果唔係會腥，好腥。我話唔好食啦，魚子醬，講啲魚子醬係唔好食噶啦，執俾我食緊聖子啊！我覺得我都唔中意食魚子醬，佢係腍啤啤喎，咁佢入邊咧係腥腥地咁樣，地音，麻麻地麻麻地，已經叫咗啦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含淚食魚子醬。哇！含淚食晒啊！試下呢個唔知咩絲魚漬壽司，呢個 OK 喎，呢個創意壽司。呢度仲有個羊腩，個羊腩仲配一個腐魚，試試佢先。睇落去幾市正嘅，即係唔係啲邊邊皮皮咁樣。不得不講，佢係比較韌啲嘅，比較柴少少個位置，係有啲羊騷味嘅都係。睇下老婆食唔食啦？個羊咧又酥又鹹。叫一個其他地方都冇嘅炒花甲，普通啦。個花甲個肉質唔係咁好，個醬都唔夠嘢味。咁樣就睇到咧，仲有幾個壽司咧係未試嘅，試埋佢蟹肉蟹膏壽司啦。個蟹膏唔夠靚，比壽司郎仲要差，糊嘅。試下呢個蘇科空運池魚，個上面嘅薑絲落太多，跟住食到薑味，甚至咧多薑就有少少苦。都係麻麻，咁啊再試埋最後一個冰山蚌，味道咧就係赤貝嗰一類嘅，但係咧佢個口感好得意，佢 spongy 咁樣，之後但係爽嘅 spongy 啊，呢個可以。啊，到咗呢個甜品時間咧，咁老公就已經開始食緊條香印提子嘅雪條啦。咁我就分別拎咗蘋果批啦、芝士布甸。跟住一個朱古力慕斯蛋糕同埋一個朱古力脆皮大福，咁就食咗蘋果批先啦。雖然話係蘋果批，但係佢係一嚿好似忌廉麵，然之後再加一堆脆脆咁嘅，佢就唔係嗰啲蘋果批嚟嘅。唔係好食都有蘋果味，同埋佢嗰個忌廉都有點熱鬧，唔好食嘅。然之後跟住下一個咧，就試下佢嗰個芝士布甸啊！呢個芝士布甸，佢話係半熟芝士。哇！佢係芝士忌廉嘅味，但係佢嘅質感係唔係布甸嘅質感，好似咬緊劈奶油咁樣樣嘅質感，一劈 cream 咯，芝士味忌廉咁樣樣嘅，就唔係布甸嚟嘅咯。兩個甜品都好失望喎，咁食咩好咧？跟住食個慕斯蛋糕啦，咁朱古力慕斯對比起頭先嗰兩個算正常啲啦。咁佢下邊個海綿蛋糕咧係濕濕地嘅，偏大出嘅蛋一樣咁甜咯。最後食埋個大福，佢個大福入邊咧係忌廉嚟嘅，唔係雪糕嚟嘅。正常過頭先嗰個布甸同埋蘋果批咯。喂，大家好，咁咧我哋已經食飽啦。咁你問我咧，其實同極大型氣咧有8-9成相似。上幾個星期咧，我去食極大型氣嘅時候咧，就食 A 餐嘅。咁佢 B 餐咧，其實都同呢度係差唔多。咁啊，最主要咧就多咗有龍蝦啦、沉魚子醬啦、炒蜆啦，然之後出邊有任拎嘅蟹子、任拎嘅三文魚子啦。呢度咧仲多咗好多唔同嘅創意壽司嘅。當然有啲包括係新嘅魚生、池魚壽司啦、冰山蚌壽司啦、絲魚壽司啦都有嘅。海膽咧，如果咧極大型嘅 B 餐咧都係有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8-9成相似嘅。個差別咧就在於佢今日嘅魚生嗰個帶子咧係有味過上一次嘅。我就大概俾一個6.5至7分嘅綜合評分佢，即係9唔9你食一次咧 OK 嘅。咁但係你問我咧，可能都係撞彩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啲魚生可能未必咁穩定，唔係每一包開出嚟咧都係有味。食到飽飽啦，就係。咁咧，晏晝食3個鐘，夜晚得2個鐘。咁我覺得晏晝3個鐘嘅時間比較寬鬆少少，又唔會食得話好趕咁樣樣啫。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就去行呢個 Doctor Kong 同埋呢個樓上燕窩莊啊。之後跟住就翻荃灣食晚飯。A few hours later。好啦，大家好。咁咧，我哋中間都冇食過任何嘢，淨係行街買嘢。咁咧，去到而家
而家嘅8點咧，我哋咧就位於荃灣嘅颱風拉麵。我哋喺呢間拉麵嘅忠實擁躉。OK， 以前喺香港一年咧都會食幾多啊？10次。係，總之就係會儲到一大沓單，然之後會可以換到嘢食咁樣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所以咧而家就翻嚟回味一下。咁我叫佢 standard 嘅魚介豬骨拉麵，咁老婆咧就叫做魚介豬骨煎麵啊。喂，好啦，咁啊食拉麵梗係要先飲為敬。哇，果然係多汁，好濃啊！佢本身個湯頭我覺得都係有魚味，落咗魚粉之後就更重魚味。跟住唔知點解咧，佢條筍係咁樣。咁我備註咗咧要硬麵，我覺得幾好硬麵。哇！但係好似個豬好似唔同咗喎，佢而家變咗厚切同埋肥肉咯。而家佢得一塊豬，係厚切，湯底係冇變過，正。因為佢呢間咧唔係粥麵啊，所以唔係好掛湯，變晒直身麵就唔好掛湯。咁咧，我就記得佢以前個溏心蛋咧就好好食嘅。咁但係今日咧好似醃得唔係好夠咁，望上去咧佢好白雪雪，以為佢醃得唔夠，但係食落都幾入味嘅喎。湯就係好重魚介味嘅，咁雖然咧講嗰個湯咧就唔似得老公咁有另外一劈魚介粉喺上面咧，咁佢應該係已經融入咗一個湯度，因為食落係好重魚介味嘅。我覺得我呢個魚介味重過老公嗰個。就咁煎咧係唔係幾食到個湯味？因為佢變咗直身麵唔掛湯嘛。咁咧我都覺得我個拉麵整體嚟講優秀啲，以前好啲，因為咧而家就有肥啦，中意食肥少少嘅人咧就好中意啦。咁但係我同我老婆真係唔係咁中意食肥肉啊。呢間鋪頭咧做得最出色咧，都係佢嗰個魚介拉麵。簡單嚟講咧，都係值得我翻轉頭再食嘅一間鋪頭。以前咧就會有每月 special 嘅，咁而家咧就冇咗，咁唔知咩原因啦。佢以前啲每月 special 咧都好好食噶，檸檬柚子啊，有蝦湯啊，有個辣湯啊，都好食噶。咁呢個一碗嘅招牌魚介豬骨拉麵咧，都係78蚊。咁我記得我第一次食呢間鋪頭嘅時候咧，講緊係可能係6、7年前，唔止啊，豬嘅人係已經係78蚊噶啦。到而家呢一刻咧，都仲係78蚊，冇加個價，犀利！老婆已經頂唔順個叉燒個肥入俾我啦，佢呢個叉燒咧比我啱啱我教你仲肥。個煎麵上加湯。好啦，咁咧我哋湯都飲晒啦，咁陣間就係食甜品。發覺係咁，我哋咧依家係小方糖，今日嗌咗2個甜品啦，一個咧就係焦糖燉蛋凍嘅，另一個咧就係椰皇乜乜乜啊，個名好長啊，杏汁小丸子桃膠椰皇燉蛋白啊。先食咗個焦糖燉蛋先，因為呢個係凍嘅，咁如果椰皇咧就熱到出晒煙。小方糖其實我都食過好幾次嘅，每次嚟咧都係會食燉蛋嘅，係食熱嘅燉蛋啦。但係佢依家就話熱嘅燉蛋咧個焦糖係唔脆噶，所以咧就唯有食凍燉蛋啦。佢呢個焦糖咧其實都唔脆咯，仲有啲黐牙添。咁咧佢個燉蛋入邊咧就有好多雲呢拿籽啊，咁所以食落去咧好香雲呢拿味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燉椰皇啦，有好多桃膠、小丸子、燉蛋白，佢仲好好咁咧，有隻鐵筋應該就用嚟滗椰子食噶啦。小丸子咧就好腍啊，一啲口感都冇。佢嗰個燉蛋白咧，佢嗰個椰汁味係好重嘅，佢係有杏汁味，但佢唔似杏霜嘅嗰隻味，叫做新鮮杏仁汁打出嚟嗰種味嚟嘅。咁整體食落去咧，亦都唔會話好甜，我覺得。咁我哋聽日咧就會去元朗掃街，咁我哋聽日見。The next day，喂，大家好，咁咧我哋咧已經嚟到元朗啦。咁本身咧第一站咧就應該係食彩拉麵嘅，咁但係咧今日係星期二啊，佢竟然休息。我哋唯有呢揾間我哋差唔多每一次經過咧都會望但係冇食過嘅拉麵，就係後邊嘅一人前拉麵啦。已經喺元朗好多年㗎啦，呢間嘢。上網都睇個評價，好似都唔錯嘅。既然今日有機會啊，就試試佢。咁啊1點開門，依家就仲有2分鐘。嘢食到咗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講，佢有5款拉麵嘅，白錢啦，跟住後呢個醬即係咖喱，跟住呢個就應該係辣味，然之後咧海鮮同埋黑蒜油味噌。咁咧呢個就係老婆叫做海明拉麵啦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叫做燈火啊，雜錦黑蒜油。呢個豬肉啊，佢行呢個慢煮嘅路線，所以好紅。我哋一浸一浸佢先，因為我個人咧就唔中意食生椒。我哋有一整嘅蛋，老婆咧就冇蛋。先試佢嘅原味湯先。湯冇海鮮味，好似蠔油咁嘅味。老婆嗰個咧係有少少海鮮味嘅，但係老婆就一次蠔油。咁我呢個咧就豬骨啦，但係就唔係話好濃，係好有嘅麵味嘅。都係辣味噌之後就加啲辣味咯，濃厚啲咯，好幼身嘅麵。雖然揀咗硬麵啦，但係都唔係話好硬。佢個蛋咧唔係溏心蛋，係柳心蛋嚟，但係個蛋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入味。雖然佢有食，但係唔係好入味。
老婆就話個蛋黃咧，啲蛋腥，黐埋佢個啱啱比較浸熟咗啲嘅叉燒。唔係我中意嗰隻叉燒，因為佢比較肥，而且仲有筋。表現得最好咧就係個湯啊，但係咧都係颱風好食好多。咁老婆咧比較飯一杯咗先，飯一杯冇特別，最好深啊，但係冇乜味，同埋分量咧真係唔算多。個蝦已經開咗邊撩咗腸嘅啦。咁隻蝦咧其實已經好貼心咁開咗邊撩咗腸咧，但係咧望上去咧就好似係霉霉地咁嘅蝦，果然係好霉嘅隻蝦。基本上食到而家咧，佢嘅配料都係唔得，咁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咧大食小食，再見。喂，大家好，咁咧我哋咧本身就嚟到第2站嘅聞香亭，咁呢間咧就食長沙臭豆腐，咁咧應該就係香港少有賣長沙臭豆腐嘅地方啦。咁我哋以前係食過一次嘅，咁覺得幾好食，諗住今次咧再嚟回味一下。點知東主有喜啊！咁啊休息4日，咁啱就撞咗我哋嚟嘅今日，即係除咗恭喜之外，我都唔知講乜好。恭喜聞香亭老闆啊！如果有睇我哋 YouTube 嘅話，老公上次嚟視察環境嘅時候，佢冇寫幾時會休息。如果提早寫咗嘅話，咁就可以改我哋嘅行程，就會好啲嘛。又少一間可以食嘅嘢啦，已經連續2次咧食唔到要想食嘅嘢啦。啱啱就係菜拉麵啦，而家咧就係呢個聞香亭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去下一個點。大家好，咁咧我哋已經去到第3站啦。咁咧就食呢個 Froyo 啊。咁呢間咧就叫做 Dulce Froyo 咁嘅嘢啦。我哋叫咧就自選嘅，因為咧想試下佢嗰個乳酪雪糕嘅原味啊，試試佢。我隻手。混吉嘅你。咁我哋呢個 Froyo 咧係揀咗蜜糖啦、芒果同奇異果咁樣嘅，因為我個人覺得即係乳酪雪糕係配蜜糖咧係超級好食。佢呢個咧係我上網睇咧，佢就話係有3.6牛乳啦，再加乳酪而形成嘅乳酪雪糕，就唔係100% 乳酪雪糕。咁所以食落去咧係冇 Smile 嗰間咧咁溶得快，佢實啲嘅。可能因為佢有牛奶，所以佢乳酪味係冇咁重，冇咁酸。但係都冇牛奶味嘅，我覺得咧都係 Smile 好食少少。呢個係金奇異果定普通奇異果嚟㗎？金奇異果，哦，好高級喎！咁呢杯嘢48咯，仲可以有 Smile 嘅。因為 Smile 大杯啲咯，所以個人感覺都係中意食翻 Smile 多啲，貴多少少，但係大杯啲，料都多啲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過街嚟食呢個香蕉仔，係咁見。咁呢一食完 Froyo之後咧，向右行幾步咧就到後邊香蕉仔啦。咁啊3點鐘開門，而家3點15分咧已經排晒長龍啦。咁我哋去排隊先。咁咧我哋就好快咁落咗單，嗌咗個招牌香蕉煎餅，咁佢就話等4個字，然之後跟住咧就派咗一個丑號俾我，然之後咧老細就好好禮貌就話轉頭翻嚟見。咁樣就3點35分咧就可以翻嚟拎啦，等20分鐘。但係已經係第14號丑啦。好啦，咁我哋20分鐘後咧就翻嚟食呢個香蕉煎餅啦。 20 minutes later. 好啦，咁依家咧就拎咗呢個香蕉餅啦。咁呢個就係招牌香蕉煎餅，就係原味嚟嘅。咁佢仲有個好可愛嘅 logo 牙籤仔喺度啦。以前係好似冇呢樣嘢，拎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有問我係咪即刻食啦？小心熱啊，趁熱食啊，咁樣樣啦，好窩心。佢以前咧未搬嚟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喺舊鋪咧，佢個皮好似薄身啲嘅，而家呢個皮好似厚咗少少。比以前舊鋪嘅時候，佢除咗好似厚身咗少少個皮之外咧，基本上咧係同以前一樣㗎。因為咧佢係脆卜卜啦，一啲朱古力同埋煉奶喺上面，亦都唔會過分地落咧，唔會好甜。同埋佢係有原片香蕉，佢唔係打成啲香蕉蓉搽上去，所以食落去咧係有香蕉係口感。我就覺得咧係唔夠甜，甜品嚟講咧係絕對唔夠甜，應該落多少少煉奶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我哋應該就陣間就會食蠔餅啦、3多啦，可能仲會飲下茶嘅。咁啊陣間見。喺頭先香蕉仔嗰度咧。出到嚟咧就有一間下茶，下茶就係咧話入咗元朗就一定要食嘅嘢鋪頭。如果你冇食過咧，就等於你冇嚟過元朗。咁我成日都俾佢呢一句嘢覺得佢吹得太大咧，所以佢越吹到咁樣，我越唔想飲。咁但係咧，老公話既然嚟到咧，想試下喎，咁所以佢哋依家賣緊啦。佢最近新出咧就有一款香印系列，我哋就諗住飲一個香印大滿足啦。咁咧就叫一個香印大滿足，咁咧佢就問我要跟芝士定係要跟寒天，咁我唔知點樣跟芝士咧，所以咧就諗一陣就叫咗跟個寒天啦。睇落去好似係啲五青汁嗰啲 friend 啦，你問我就係有寒天有果皮，佢有冇好
好重提子味我又唔好覺咯，佢個味好淡，飲完之後焗完之後就唔覺有再有其他味道喺個口腔入邊咯。即係水果茶咁樣咯，清爽。大家好，咁咧我哋咧已經嚟到三多炸髀啊！其實我都唔知係咪三多嚟嘅，我哋上網咧查三多炸髀咧，呢個的而且確係有間三多炸髀嘅，咁個名都係叫三多，嗰個配色好似係都係啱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度又賣好多唔同嘅飯餐喎，我唔知係咪合營啦，因為有一啲豪大大咧都係同啲甜品鋪合營嘅，咁我就唔知呢間咧係咪同個茶餐廳合營三多炸髀啦。咁啊，反正陣間咧就試下佢個炸髀。我哋嘅三多炸髀咧已經到咗手啦。啱啱咧趁等緊佢凍嘅時候查過咧，我哋係斷定唔到呢間三多咧係究竟係真定假。咁香港有段時期咧有好多 franchise 嘅三多嘅，咁咧都已經執晒啦，都得翻大埔嘅總店。跟住然後咧 IG 上面揾咧呢間元朗嘅三多咧就獨立開咗個 IG，咁咧佢就話係大埔嗰間嘅分店嚟嘅。咁啊，但係都係自稱嘅啫，個 logo 同以前嘅三多唔同。咁啊，所以咧斷定唔到係真定假，咁啊唯有食啊。其實同肯德輝差唔多，我覺得。好似咧，想當年咧，大埔三多咧都好似有2間分，好似就係聽聞佢哋合夥人定唔知咩兩兄弟賴咗火，然之後跟住之後額外開多咗一間出嚟咁樣。就係同肯德輝同一個水平，炸嘢方面咧差唔多嘅，調味方面咧呢個係淡少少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得一個味嘅啫，就係問你要辣或者唔要辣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少辣，有啲死辣嘅感覺啊。咁呢個菜真係好似吉列嗰啲咁樣樣咧，嗰種菜。呢個嘅菜係一片一片嘅炸皮咁樣樣個菜啊，係唔同嘅菜法。我係中意鹹德輝嗰個多少少。辣嘅話，我又覺得差唔多。幾錢啊呢隻？35蚊，同肯德輝一樣。係啊，咁啊總結都係唔錯，可以食。係啦，咁就係去元朗食三多，去屯門就食肯德輝啦。咁啊，大家好，咁我哋咧終於嚟到目前嘅最後一站，就係呢個美姐蠔餅鋪啊。今日食蠔餅嘅，幾年前都食過一次嘅，唔錯嘅。咁啊，而家翻嚟再回味一下。佢嘅辣汁咧係酸酸地嘅辣汁嚟嘅，咁食落有啲開胃。咁但係唔知係咪淋得太多喺面，所以咧佢嗰個位有啲腍，唔應該落咁多。因為之前食係嗰個汁好好食噶嘛，佢嗰個落喺一邊就算啦，冇咁樣淋。所以呢個故事教訓大家，淋汁淋喺一邊算。咁呢一個就係50蚊走芫茜版，因為為咗配合老公唔食芫茜。其實佢本身我落咗好多嗰個酸辣汁之後咧，佢本身個底味咧都係比較重一啲嘅。佢炸品上面有滲嗰啲椒鹽咁嘅味咯，係。咁佢仲有得加10蚊，要多啲蠔咁樣樣嘅。咁我哋咧就加蠔啦，就咁就算啦。咁啊，我食咗咧就覺得咧，老婆加太多辣汁啦，同埋咧個底味咧，我覺得係唔夠大排檔嗰啲重。我覺得大排檔嗰啲咧再重啲，50蚊都 OK 啦。咁我哋下一餐咧就係晚餐啦，食串燒啦。A few hours later. 大家好，咁咧而家已經係晚上嘅8點鐘啦。咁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好消息燒烤專門店啊！呢站咧就係我哋今日嘅最後一站啊！咁我哋而家入去食串燒啦。咁咧我哋已經叫咗嘢食啦。咁啊順便咧叫咗個啤酒買一送一，48蚊。咁咧佢呢度咧做緊優惠嘅，咁咧啤酒同埋燒蠔咧就買一送一。咁咧一兜咧好似都38蚊，咁啊送。過咗20零分鐘啦已經，咁啊上咗4串嘢食，牛肋串啊，試一試先。咁佢哋話少辣，我哋又加咗孜然粉，又加蜜糖，但食唔出。就唔講蜜糖名，食咗孜然粉。試一試呢個安格斯牛肋串，呢個明顯咧腍好多，肉味都好好多。個羊肉咧幾好嘅，唔酥啦，唔硬啦，有羊味，但係嗰個羊味唔係酥味嚟嘅，我覺得唔錯唔錯。咁其實嗰個牛柳串同安格斯牛肋串咧都係爭8蚊，咁我會建議大家叫安格斯牛肋串。咁試下老婆話唔錯嘅羊肉串啦，係有羊味唔酥嘅，肉質 OK 都腍嘅，咁但係中間有少少筋同少少肥，但係羊本身就係咁樣嚇，燒得唔錯。即係有等嘅價值啦，絲華力腸咧純粹係我個人想食嘅啫，知道脆皮，嚟一勁大條茄子啊，咁啊42蚊，睇落去唔錯，試下個茄子先啦，唔夠鹹喎個茄子，但聞上去都唔係好痛，唔係好蒜油。
唔係最奇，我串珠鋪咧聞上去已經好甜頭㗎嘛。驚人嘅發現啊！老婆咧竟然覺得個羊好食啲。要知道咧喺去加拿大之前咧，老婆唔食羊，係唔食羊，食羊腩煲，淨係食羊腩煲咯，其他有羊嘅一概都唔食。而家食緊羊串燒，就係加拿大會改變人嘅飲食習慣。因為係加拿大冇乜嘢食，所以乜嘢都要食。味道好熱，但係咧係熱嘅燒蠔，咁佢上面有菇，純粹因為我覺得其他味道咧，好似成日都食到啊，咁所以咧就叫一個雜菇燒蠔。喺佢嚟嘅時候咧，已經落過第二張單啦。咁因為咧佢燒得比較耐啊，所以咧我哋就提早落單，甩咗殼嘅喎。你覺得佢個殼係咪重用啊啦？隻蠔就係咁大隻啦。應該又唔係重用嘅，因為呢個殼咧好少見。試下個蠔啦，哇出緊煙！佢上面呢啲係蘆筍嚟㗎，綠色呢啲係蘆筍嚟㗎。個蠔咧唔錯，有蠔味。金川蠔因為都係咧少有香港餐廳提供紙巾啊，茄子唔係好夠味咧，咁佢都另外俾咗調味料我哋自己落。好啦，試下呢個牛舌心啊！又係正常牛舌心咯，老婆可能好中意啊。有一個蒜心啊，特別多蒜心。So far 咧，佢啲嘢咧都係即叫即燒同埋真燒嘅，應該就係用電爐嘅啦，因為冇炭火味。咁但係起碼咧就唔係炸咯，係啦。哦 OK，咁啊第二輪咧再同大家講，又嚟咗個菠蘿開咗嘅。咁第二輪咧都差唔多嚟齊晒啦。試試呢個雞軟骨雞肉串，佢就肉連骨咁樣，都幾好食。第一樣咧，我覺得都係唔夠蜜糖。呢個雞軟骨咧唔錯得嚟咧，佢都幾平，35蚊咧係2串。呢個咧應該係西班牙黑毛豬，冇乜特別。多春魚係3條咁叫嘅，同埋呢個大蔥串啊，幾好唔錯。就最後一個蟹子丸啊，好遺憾咧都係 cheap 版嘅。我哋都有4-5年咧冇食過好食嘅蟹子丸。好食嘅蟹子丸咧就係嗰啲蟹子咧係脆卜卜嘅。咁而家呢個咧就腍滋滋咁樣咯。咁我哋咧都有差唔多4-5年咧冇食過好食嘅蟹子丸啦。唔知係咪已經唔出好味版咧？喂，咁咧我哋已經食完出翻嚟啦。兩個人食咗534蚊，咁啊要俾加一啦。食咗15串啦，加2杯嘢飲都 OK 嘅，因為咧佢俾你任坐啊，其實係啦。咁啊，基本上我見到有人咧就叫一杯嘢飲，即係叫幾個嘢咧可以坐一晚噶啦。平日嘅人咧就唔算話好多，係啦。亦都冇最低消費，送你都多嘅，咁所以你話係咪抵唔抵咧？都 OK 啦，唔算話好抵，咁但係咧算還可以。因為好似依家香港可以食串燒嘅地方好似唔多啦，已經。係啦。咁啊，嘢食方面咧就我覺得可以重調味多少少嘅，係啦。佢亦都有啲調味料可以俾你自己審嘅，所以問題不大。咁啊，最主要咧就係佢有啲牛啊、豬啊，佢都係會連咗少少肥嘅。咁啊，唔食肥嘅人士咧就要留意一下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兩個咧唔食肥嘅，所以咧就會扣咗少少分。咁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聽日咧就如無意外咧，應該係最後一日出街食飯噶啦。因為咧後日咧我哋就神吉咁早要去到機場上飛機噶啦，咁所以聽日咧就會最後一日喺條街度逛嚟逛去同食嘢啦。咁啊，呢個香港之旅咧就快完結啦。咁我哋聽日見，拜拜。The next day，你好，大家。而家咧就係離開香港前一日嘅中午12:46，我哋就嚟咗千海火鍋打邊爐啊！點解會遲咗40幾分鐘咧？因為我唔記得拎嗰張 SD 卡，所以咧就遲咗開機。已經開始食緊啦。海鮮 O 唔 OK 啊？ OK，有冇沙啊？冇晒。哇！成隻蟹喺我個碗度。好啦，試下個焗蠔。咁咧就係連殼嘅，咁肯定唔係松茸殼啦。澳洲和牛五花子又係呢個蟹啦。咁咧佢係成個連個殼對半劈咁樣。咁你就要好熟咧，佢究竟佢邊一度有內臟啦，甚至咧佢係有腮嘅。嗰個唔係擺殼嘅喎。嚇，個蟹就唔算特別鮮甜咯，呢個花蟹咧甜度就麻麻啦。咁啊，試下個3點蟹啦，聽講好甜啊。3點蟹咧就稍微甜啲啲，蟹係唔錯嘅，但係咧成台都得蟹，陣間再出去咧拎其他海鮮啦。我而家試下一個牛先 ，A5 和牛幾好，呢個應該係豬啦。呢個話呢個迷你蚌就係得個嘴，但係 OK 嘅，幾好食。主要食個口感應該係呢個蠔啊，呢個蠔咧 OK 嘅，幾好。出去海鮮區度睇下先，3款蝦4款蜆，然之後鮑魚，然之後咧4款蟹花螺。而家咧就3點幾噶啦，因為咧呢個就係補拍嘅鏡頭嚟，咁你見到咧海鮮都係 feel 到滿晒嘅。咁蝦咧就比較少，雖然佢有寫到分咗類，譬如呢個寫住大頭蝦，呢個寫基圍蝦，但係其實啲蝦咧游到全部都亂七八糟，你要自己分開，你自己識分係咩蝦咯。咁啊雪糕櫃咧都有10幾款嘅，咁仲有軟雪糕機啦。
前菜區咧同其他放題差唔多，不過款式就少啲，得12款。個就係有6款丸啦，珍寶腸啊、蛋餃啊、雞蛋咁樣。呢個菜區1號、菜區2號、菜區3號、菜區4號啊。最後咧就係啲雪藏嘅內臟啦、雞子啦，俾一個桶嘢佢哋洗，然之後拎咗個牌咁樣。試下個瀨尿蝦啦 ，OK， 係新鮮嘅。感覺上咧食瀨尿蝦同埋食蝦咧就比較性價比高啲嘅，效益比高啲嘅應該咁講。食下好慢咯。首先瀨尿蝦咁樣摸咗條頸先，條頸有肉嘅，如果有咁咪食啦嚇。兩隻手一齊，兩邊一齊，一用力，跟住之後咧，剝咗佢之後咧，咁啊成個殼剝咗出嚟啦，咁咪好食咯。夾住先，係啦，鱔嚟嘅，呢個係 QR code 落嘅，就唔係鰻魚嚇。佢上面都係鰻魚汁，燒脆線咁嘅質感幾好。呢個咧就係流沙丸啊，咁啊好似喺其他地方未見過。入面的而且確咧鹹蛋黃嚟嘅，唔錯。咁啊有一嚿不知名魚片，唔知係咪脆滑啊？試佢，應該係，但係唔錯啊，佢脆唔韌。試下個9節蝦，果然係新鮮蝦，冇得輸啊！田雞試佢啊，呢應該係急凍田雞髀，係啦，就唔係新鮮嘅，咁所以咧就唔夠鮮味啊。未至於佢哋有雪味嘅。你我做咩啫？我真係剝俾你啫嘛，咩我唔會講嘢噶喎。係已經揦過牛下葉，好化學啊！最好咧係蝦啦、瀨尿蝦啦同牛肉。係要剝9節蝦，試下呢個9節蝦。呢個9節蝦。好正，但係咧出邊咧唔係成日有，非常淡，非常鮮甜。咁啊，試下個羊架，都係來貨嘢嘅，煎得唔錯。呢一個係香港品牌嘅雪糕朱古力味，佢個朱古力味還可以，唔算話係好苦嘅嗰種。韓國迷你雪條，我覺得就係以前咧嗰啲脆皮雪糕批冇一條棍咯 ，exactly 同我諗嘅一樣，味道冇乜特別。而家咁我哋咧已經飲飽食醉啦。3.09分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係可以食4個鐘嘅，咁但係咧，因為飲飽食醉咧，都係坐晒喺度吹水。而家咧就人頭咧就308蚊，仲要加一。海鮮咧就有呢個蝦啦、蟹啦、蜆啦、瀨尿蝦啦同鮑魚啦，係啦咁樣。火鍋料咧就正正常常咁樣幾十款。咁但係你話特唔特別咧，冇乜太大特別嘅，係啦，純粹真係你可以任食咯。咁所以咧就建議中意食海鮮嘅人，特別中意剝蟹同埋剝蝦嘅人咧嚟食咧就會幾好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個人嚟講咧就普通。因為老公係唔中意剝呢樣剝嗰樣，咁但係我覺得普遍嚟講，佢啲海鮮咧都係新鮮嘅。咁但係咧，佢有一啲款式咧，雖然佢會添，但係佢唔會添翻嗰一個款，即係譬如佢嗰個蟹啦，佢有好幾款蟹，但係每一次添咧，佢都係啲好 random 嘅蟹款嚟嘅，就唔一定會添翻係譬如花蟹啊，或者係花點蟹啊之類嗰啲，佢就會好 random 隨機去添一啲品種咁樣樣咯。食咧就一定有得你食，但係咪食到靚款咧就要靠運氣啦。下一餐咧就係坐撚記，坐撚記咧就冇得 book位，咁咧我哋只能夠 walk in 啊。咁啊睇下咧，到時要等幾耐啦。陣間見。好啦，大家好，我哋咧已經嚟到呢個坐撚記啊，咁啊 walk in 咧等咗10零20分鐘就有位啦。QR code 落單嘅，我哋叫嘢食先。咁原來咧佢有2個鐘頭嘅食飯限制，我哋要速戰速決啦。呢個咧就係坐撚記小炒王啦，拔絲咕嚕肉，同我想象中嘅拔絲咕嚕肉個拔絲有啲唔同啊。呢啲應該係黐埋啲肉一齊拔。係咯，點解會係要剪呢？馬拉盞炒芥蘭。咁個小炒王咧，我覺得咧唔夠野味嘅，其實馬拉盞嗰個就夠濃味，但係好似都唔夠野味。咁啊，試下拔絲咕嚕肉，個拔絲咧自己黐上去嘅，個拔絲咧唔食都罷，好硬。咕嚕肉唔錯嘅，但係咧個份量少，瘦肉嚟嘅。
咁啊皮都 OK 夠脆，個汁都夠酸，係份量細有啲。豬手皮佢係接近西式嗰隻硬脆，而唔係酥脆。咁豬手咧有筋就基本㗎啦，咁但係咧就係有煙燻味。咁啊蝦多士啊到咗啦，再整多蝦，但係咧佢啲蝦係急凍蝦仁，冇乜味啊。試下椒鹽九肚魚，椒鹽九肚魚咧都係唔夠味。咁啊蘇花咧食到而家咧，我覺得萬發咧應該贏好多。唯一贏嘅咧就係喺度咧飲啤酒係用碗嘅戰鬥碗飲。試下佢個工序好多嘅芋頭西米露先，因為咧佢個西米同個芋頭咧係分開嘅。可能今晚第二好味嘅咧就係呢個西米露。第一好味咧就係個咕嚕肉，第二好味咧就應該係呢個西米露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已經食完啦，咁啊麻麻地。總括咧都係大家食翻晚飯會好啲啊！喺香港嘅最後一餐應該就係呢個啦。聽日咧去到機場咧，或者就係食麥當勞早餐。都應該唔係，應該係會食應該會入咗閘之後先再食嘅。睇下到時食咩啦。咁啊，已經係今日喺香港嘅最後一餐啦。聽日見，拜拜。 Just get surprises.